只要視頻拍得好，下個富婆就係我。今日我哋打卡潤怡居聯排別墅，樓上樓下總共係4層嘅，建築面積207個平方。我哋而家喺1樓呢個位置，餐客廳一體化，裝修保養咧非常之好嘅。呢個潤怡居別墅咧都係唯一一個溫泉入戶嘅吓。我哋而家喺後花園呢個位置，佢仲有條小溪嘅。咁我哋通過鏡頭咧可以睇到佢負1樓嘅位置係做咗個小花園同埋接待室，最緊要仲有個溫泉池嘅。如果近期你都想揾一個小別墅喺屋企仲可以浸溫泉嘅，評論區@我實地睇樓。